拍完條片嘅上半段咧，嚟緊就講下半段啦。對於情緒佢有強烈需要嘅朋友嚟講咧，嚟緊嗰部分咧未必係你而家即時最需要嘅東西嚟嘅。建議你去將咧照顧自己嘅情緒咧係視之為一個要務，可以去探索下其他類型嘅心理資源。咁呢段片咧會講一講我哋做過資料搜集之後，根據網上嘅資訊啦，就係究竟呢壇咁大鑊嘅火災係點樣嚟嘅，同埋因為呢個火災所牽涉嘅禮崩樂壞對香港人嘅心理影響，同埋我哋何去何從呢？咁要明白之後嘅心理結論呢，係必須要明白咗究竟點解呢件事情會發生先嘅。咁嗱，呢樣嘢我哋可以用各個層次咧去逐步推演啦。咁首先呢個咁嘅火災起火就一定係有火源先啦。咁而綜合去到而家嘅網上資訊咧，應該係未有一個 conclusive 嘅答案，就係究竟個火種係點樣嚟嘅。咁但係有可能相信咧係一啲裝修工人嘅煙頭去導致呢樣嘢嘅。而點解會有可能係裝修工人嘅煙頭咧？就係其實之前去翻查一啲 Facebook 居民嘅資訊咧，都發現佢哋咧係話嗰啲工人係會一路喺嗰度裝修搭棚嗰度食煙。咁呢樣嘢咧，其實已經係反映咗個工程公司咧係監管不力嘅，兼且呢個工程公司監管不力嘅問題咧，其實係唔止咁少嘅。點解一有火種，佢成棟大廈就會着火，同埋啲火勢係會蔓延得咁快，令到咁多居民都冇逃生嘅機會咧？其中一個好多人猜測，亦都係相當合理嘅原因咧，就係建築公司所用嘅棚網係冇一個阻燃係數喺度嘅。咁而要用一啲合規格嘅防火材料嘅棚網咧，其實對建築公司嚟講個成本係高好多嘅。而且呢個建築公司喺施行呢個工程嘅時候咧，其實亦都係喺住戶嘅窗口入邊咧貼咗好多發泡膠。咁我諗大家都知道咧，發泡膠咧係一個好容易燃點嘅材料啊。咁再結合埋天氣乾燥等等嘅因素咧，就一有火種，呢個火勢咧就一發不可收拾，去蔓延到喺8棟大廈入邊7棟都燒緊啦。兼且其實呢棟大廈嘅問題亦都唔係淨係得咁少嘅，網上亦都有啲講法咧，係話呢棟大廈嘅火警鐘咧係失靈嘅。當有火災嘅時候，其實佢係唔會響起嘅。咁假如呢樣嘢屬實嘅話咧，好明顯呢件事係極有問題嘅，因為咧佢令到好多人喪失咗逃亡嘅機會。同埋唔知大家記唔記得政府喺肺炎期間咧曾經設立過一個叫緊急事故警示系統嘅，而個系統咧淨係用過一次。佢將伊利沙伯醫院設為隔離醫院嘅時候咧，全港市民個手機都係響嘅。咁呢件事當然係可以得到絕大部分人嘅注意力啦。但係點解喺呢件事件嗰度有一個花咗1億去 build up 出嚟系統，竟然係完全唔去使用呢？咁你會發覺呢啲咁嘅種種情況都係顯示呢個唔單止係一個天災，係一個人禍嘅情況嚟嘅。大家由上面嘅事項去見到，其實嗰間建築公司嘅管理水準啦，同埋嗰個建築嘅水準係可能係好有問題嘅。而我哋呢個問題就要掘得更加深一層咁去睇啦。點解呢個業主立案法團係會揀一個咁具爭議性，除咗宏福苑以外已經俾人投訴過嘅工程公司呢？咁我哋就要一齊嚟睇下發生啲乜嘢事咯。咁呢個嘅3.3億嘅維修方案呢，係喺2024年嘅1月通過嘅。而當時法團嘅時任主席呢，就係民建聯嘅鄧國權。當法團去召開管委會會議嘅時候呢，其實係唔少業主呢都係要求去旁聽，去睇下發生乜嘢事嘅。但係當時鄧國權主席呢係講咗一句就係：講咗冇意思啦，點解冇意思啊？係啊，你咁啊，咁呢個呢就係佢哋做嘢嘅作風啦。咁去到工程期間進行啦，包括例如啱啱有食煙嘅問題啦。或者例如亦都有啲居民咧係反映嗰時個工程公司咧個施工質素嘅，跟住當時嗰個建築公司咧就係指控啲居民咁樣講咧係誹謗佢哋。咁去到翻查新聞咧，民建聯仲有一位叫黃碧嬌 Peggy Wong 嘅女士咧，佢咧就係喺2024年8月24號嘅時候咧，就指控由民主黨嘅一個議員係挑撥式咁樣直播屋苑嘅維修事項，話佢哋講嘅係妖言惑眾。跟住之後，佢話大維修工程咧
正係進行得如火如荼，就反對罷免咧現任法團，而且佢亦都係寫過 Facebook post 咧，喺2024年嘅10月10號去講話咧，佢哋會代嗰宏福苑嘅大維修去填寫資助計劃，亦都係代交表格㗎。咁呢件事發生咗之後咧，民建聯咧就發出咗一個聲明，就係嚴正澄清我們從未參與宏福苑大維修的招標及任何相關工程事宜。但係睇翻啱啱鄧國權同埋黃碧嬌兩位人物，至於佢哋嘅關係係點，就交俾各位觀眾咧去判斷啦。咁嗱，大家由呢啲咁嘅事例睇到咧，其實呢間咁嘅工程公司咧係極具備爭議性嘅。而當年嘅業主立案法團咧，係喺一片爭議聲音嘅情況下去強行去使用呢間咁樣嘅建築公司。咁事後咧有一個工程專家叫阿潘卓雄 Jason 潘啊，咁就喺2024年嘅10月咧，都曾經其實就棚網嘅阻延問題向過勞工處查詢嘅。而當時勞工處嘅回覆咧係棚網發生火災嘅風險咧係相對偏低，冇呢件事。而之後咧 Jason 潘咧亦向消防處處長楊恩健查詢，而楊恩健咧係直情係冇回覆嘅。咁喺事後嗰度睇翻，我哋明顯見到呢個咧係監管不力同埋決策嘅失誤嚟嘅，因為顯而易見就係睇到啲棚網咧實在係非常之容易燒着。有呢啲問題，少少嘅火種咧，原來已經可以掀起一個咁大嘅災害。大家可能會好奇，點解個心理學 channel 係需要好似報新聞咁嘅形式去講究竟成件事點解會發生呢？而我哋嘅信念係公眾嘅知情權係非常之重要啊！我哋希望一個人對一件事嘅睇法、我哋情緒嘅反應同埋我哋嘅意見係基於一啲事實去作出嘅。發生天災咧係一個冇人想要嘅事情，而齋係一間公司咧，其實亦都唔算係禮崩樂壞。就算喺任何一個社會嗰度咧，其實我哋都會見到一啲做嘢作風有問題嘅公司。但係由上面成個因果鏈去睇到咧，你會見到其實成件事係環環緊扣啊！由嗰個建築公司嘅施工標準同埋嗰個工人嘅操守係非常之差，佢哋同業主嗰種敵對態度，去到由民建聯鄧國權為首嘅業主立案法團召開大會去揀選呢間工程公司，民建聯嘅其他議員去協助處理呢個大維修工程嘅事務，去到有獨立人士向政府嘅勞工處同埋消防處去指出實際上有呢個問題所在，而得到嘅係冷回應。其實呢個咁悲劇嘅事件喺成個過程任何一個階段，我哋都可以去 stop 咗佢嘅。咁但係竟然喺呢幾年嘅時間入邊係完全冇人咁樣做，所以我會話呢件事係禮崩樂壞而造成嘅人禍，亦都可以話係不為過。而當然截至今日咧，警方係拘捕咗工程公司嘅負責人員啦。呢件事當然係應該發生啦，但係齋喺呢個舉動又能唔能夠彌補晒上面全部講嘅制度性漏洞呢？咁呢條片咧，最後一個內容咧，當我去講完嗰件事心理層面啦，同埋事實發生咗啲乜嘢事，我想同大家去分享下咧，呢件事對香港人嚟講可能有啲乜嘢啟示啊。而我主要講嘅內容咧，係會源自於一篇論文，就係 Personal and Political Post-Traumatic Stress Through the Lens of Social Identity, Power and Politics。而喺呢篇論文咧，佢當中第一句咧已經係開宗明義咁講咗佢主旨啦，就係 Post-traumatic stress disorder has always been controversial and highly politicalized。即係個意思就係其實呢個唔單單係心理嘅事件啊，更加係一個社會層次嘅事件嚟嘅。咁當我哋講起 post-traumatic 咧，大家可能會聽到 stress 啦，但係更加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學界最比較近期探討得多嘅概念啊，叫 post-traumatic growth， 亦即係創傷後成長。個意思咧係創傷嘅事件咧，唔單單會為我哋帶嚟傷痛，更加咧可以喺創傷入邊凝聚同埋成長嘅契機。咁喺呢度咧，同大家分享下啱啱嗰份 political and personal 嘅論文嘅一啲講法，就係例如對創傷事件，其實我哋係有啲 protective factors 可以能夠我哋抵禦呢種傷痛啦，甚至係將佢化為一個成長嘅契機嘅。呢篇論文包括係 group status, their resources to justice, and their level of trust and solidarity within the group are all central to the impact of traumatic events。即係個意思係就好似一開頭咁講，當創傷事件發生嘅時候，其實我哋嘅身份、對公義嘅渴求同埋香港人嘅凝聚力都係好關鍵嘅。而反而有啲乜嘢係會影響我哋對呢件事情嘅睇法咧？佢呢度咧就話 exacerbating effects of stigma and social mistrust on post-traumatic stress。
咁你會見到其實呢啲嘢咧係正係影響香港人對件事嘅觀感啊。當一件事環環緊扣嘅時候，政府係咪有責任去交代其實邊一啲部門需要負責？我哋又點樣去相信例如勞工處或者係消防處佢哋嘅監工水準呢？再者咧，呢篇論文其實都係指出就係點解今次香港人我哋對呢件事嘅反應係覺得咁傷痛，可能佢唔單單係一個天災，而係一個人禍。舉個例子，例如倘若呢個係一個地震，或者例如係一個山火，跟住真係好突然地有相若嘅人數受傷或者死亡，可能其實我哋嘅心個反應係唔會咁劇烈嘅。我會話其實呢件事 to add salt to insult。其實其中一個因素係我哋對呢件事嘅無力感，同埋我哋無助感，同埋社會有咁多嘅問題，但係我哋冇能力去處理嘅。正如呢篇文提到 ，PTSD resulting from trauma as a consequences of intentional acts such as rape, childhood abuse, combat exposure, and physical assault is approximately traced associated with unintentional and accidental traumas such as car accidents, fires, and natural disasters。咁雖然呢個火災嘅事件，我哋唔可以將佢同強姦等等直接因為人為意圖而構成嘅損害相類比啦，但係基於上面嘅原因，我哋會睇到呢個唔係一個單一嘅事件，係有好多人為嘅因素牽涉在內。咁所以呢個嘅因素咧，其實亦都係可能適用嘅。咁但係與此同時咧，其實呢篇文咧，亦都係提出一個集體嘅創傷。咁而當樣嘢可以更加凝聚我哋社會身份咧，其實咧係會令到我哋有一個更加正面嘅結果，反而之後嗰個社會嘅改革咧係會更加強。同埋最後，我亦都想分享多呢個研究，去引述另外一篇研究嘅 point，就係關於我哋應該何去何從啊？去比較一啲 activist 同埋 non-activist 嘅團體，即係會唔會參與社會公義嘅人。當佢參與社會公義人，自然佢受到嘅 torture， 亦即係酷刑係更加高嘅。咁一般嚟講，我哋普遍會覺得 torture 係會令到一個人有 trauma、有 post-traumatic stress 啦。咁但係最有趣嘅地方就係嗰啲雖然參與社會運動嘅人，佢哋受到嘅 torture 係多啲，但係佢哋有嘅 post-traumatic stress 咧反而係更加低嘅。我覺得呢個咧係 show 到慈悲，亦即係 compassion 嘅力量。慈悲講緊嘅唔單單係我哋對一件事有感受，而係我哋願意按我哋嘅感受去將呢樣嘢化作行動。所以我哋做嘅每一個動作，其實都係將我哋嘅群體去凝聚起嚟。佢呢度話 found that the non-activist having no commitment to cause or prior expectations of arrest and torture were likely to report greater psychological distress and higher levels of post-traumatic symptoms。我覺得佢呢度個 point 係講得好好。就係可能對於社會發生嘅事，我哋可以係不聞不問，但係我覺得呢件事波及嘅無辜人民，正係反映到其實你唔想理社會嘅事，社會嘅事都終於會找上嚟。呢篇研究嘅結論，亦都係我哋覺得好需要走去拍呢條片，同大家去講呢啲資訊嘅原因啊！我諗琴晚大家嘅心情都係非常之複雜嘅，但係喺呢個複雜嗰度，我哋何嘗唔係見到人性嘅光輝？就係好多人係前仆後繼咁去送上佢哋嘅資源，不斷咁去幫助受災嘅人士。所有嘢係義不容辭。喺 Threads 好多評論話就係一切都係好似曾相識，的而且確係咁啊！我諗喺好多香港人心目中，其實自己呢一面係從來都冇離開過，所以我哋亦都更加有需要去把握呢個事件，去了解事實嘅真相，去重新凝聚我哋嘅群體同埋對公義嘅渴望。喺呢度再次向所有受呢件事影響嘅人致上我哋嘅慰問，同埋多謝所有嘅香港人喺我哋照顧自己情緒嘅時候，我哋亦都唔好麻木。有時憤怒唔係一種心理嘅病態嚟嘅。雖然我哋主流嘅論述就係好似講話憤怒係一件唔好嘅事情，我哋好似會覺得我哋做心理工作嘅唯一目的就係我哋要平靜咗自己嘅情緒。但係其實英文入邊都有隻字叫 indignation， 叫義憤。義憤係可以好有力量嘅，希望大家都執住我哋心入邊嘅堅持、動機、良知，凝聚我哋嘅團體同埋對公義嘅渴望。今日我哋想講嘅就差唔多去到呢度啦，希望大家多多保重。